手啊，使唔使幫你？可以啊，拎住。投咗，幫我投咗，多謝你啊！啱啱投咗。哦，咁咧我哋多謝你啊！我 show 俾大家睇先，每人咧會得到100蚊啦。哇，點解你要諗辦法為呢100蚊咧創造最大嘅價值？可以買禮物送俾送一啲買禮物送俾人換支持嘅，亦都可以買花送俾人換支持嘅。買花？呢度邊度有得買花？呢度就有400蚊。哇！係咪一定要花定係都冇限？冇問題，冇所謂。呢度有冇地方買花㗎？請問？定係我自己去揾咗先？好啦，咁啊靠你哋嘅智慧啦，咁啊每人就有100蚊，咁1分做啦。OK，thank you。我要去揾啲地方買啲嘢先。實際啲買水好似實用啲。好似係喎，即係見到唔係因為我而家我口渴啊，你都可以自己飲。我而家有啲想飲水。